估由2000年開始嘅10大職業運動員排名，所有運動員。呢個 list 係由 ESPN 提供，佢其實係列咗100個運動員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估頭10個。英式足球員得1個 ，OK，你都好中意嘅 soccer。美斯係排第3，我估下籃球先，估有高比拜仁，排第10，有冇 LeBron James 㗎4，費特拿，排第6啊。跟住我再估埋拿度，啱啱 miss 咗 list 啊，佢係排第12啊。祖高域係11。你網球咧，你仲爭1個，咁但係咧，你唔好向男子嗰邊諗。哦，OK，哎呀死啦，我個腦淨係諗咗男人添。大威 Serena Williams 係排第2啊。哇，咁勁！有一個被譽為全世界最快嘅男人啊，保特，Usain Bolt係排第9嘅。有冇啲譬如亞洲人啊、歐洲人啊？亞洲人冇啊。有一個咧係啲有錢人比較中意玩嘅運動。Golf Tiger Woods。活士咧係排第8，第1個啦，同埋第7個咧，即係奧林匹克會比較多人睇嘅運動。即係平時係少人睇啲嘅游水。我知 Michael Phelps 菲比斯係第1啊。哦，well deserved。游水、跳水、體操，邊個咧？佢係咪姓 Simon 定係乜嘢㗎？我開估 Simone Biles 啊，佢嘅成就都好高嘅。最後一個我覺得你未必知，係嗰個戴頭盔嘅運動。American football 有拍過 Ted 戰雄，咁咧佢哋咧就要 Mark Wahlberg 咧就要爬入嗰個人間屋嘅。好啦，最後開估啦，咁佢係排第5 Tom Brady。啊，我識佢啊！